又翻來了。跟住咧，再開就係一個實鏈嘅。嗱呢個咧少有啊，呢個實鏈仔。呢個係一個實鏈嘅米花嘅斜孭袋啦。我覺得呢個咧係有一較長短啦，男仔女仔係非常 OK 呢個度。長包唔得，不過咧佢最緊要咧係中間呢個鎖頭扣，好似 Chanel 咁啊，或者 MS 咁樣有呢個扣俾你扭下，有個儀式感可以開下。呢個我覺得係好好啊，呢個。裡面咧都冇甩皮冇成嘅，非常之咁新淨。但係要有呢個扣咧係比較少有啲嘅，同埋佢最緊要係咧佢係有得較長短嘅一個斜孭啦。咁所以咧好罕有呢個款式，呢個有呢個鎖頭扣呢個款式。Chanel 嘅。撩叉夫拉嘅一個套啦，咁啊不過咧我一拎起手就知道呢個咧係應該係會退貨啦，呢個係會退貨嘅。如果大家去買一個撩叉夫拉嘅時候咧，記得留意咧就係下低個板咧有冇碎到。唔緊要，我陣間先再檢查，佢好似係有少少問題嘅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公司有好多隻，所以咧如果你對呢個款有興趣嘅話咧，大啲細啲都好啦，歡迎快啲問我哋。就算呢一隻真係唔喺度都好咧，我哋仲有其他嘅同款嘅款式嘅。跟住一個哇！呢個我最後先，跟住一個咧，我以為係車咩袋嚟㗎，原來腰包嚟嘅喎，一個 Loewe 嘅現代款嘅腰包啦，原來係一個腰包嚟嘅。咁啊，不過唔係嘅，因為咧而家啲腰包咧，其實大家咧都可以當單肩用咧，其實都好 OK 嘅，只能夠講很不錯。裡面係一個鏡皮咁樣啦，係啦。最後啦，呢個裡面呢個叫最後啦，正啊呢個，哇！如果佢係真金就爽啦。嗱，如果咧真係中意儲南瓜車嘅朋友仔咧，唔好放過。最後呢個 Dior 嘅皇帝級別嘅南瓜車鏈，嗱帶出街咧係有啲棘㗎啦，我知道大家，但係冇理由唔儲翻個㗎嘛，係咪？有興趣嘅快啲揾我哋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